好，諸位大家好啊！我係炒嘢猛風探知名嘅。咁今日咧又咗元朗咧呢間咧滿記雲吞粉麵咁喺大排檔嚟嘅東莞城元朗咁聽聞啦呢間嘢咧啲雲吞麵都好食咁我過去試下先，睇下咁好食行過去睇下先咁呢度嚟講咧就好容易揾嘅啫即係好多人都識㗎啦呢間嘢又去睇下先，坐喺門口啦呢度啦，坐呢度啦好啦，咁我坐嚟呢度睇下先睇下係咪真係咁正先咁呢度咧近住出邊嘅都幾闊落下試下先。雲吞麵唔該。飲嘢？唔使唔該啦。咁啱啱就嗌咗雲吞麵啦睇下行人嗰邊啦，係咪呢度馬路邊啦坐喺呢個門口啦，因為呢度咧都係咁上下啦33蚊碗試下睇下好唔好食先呢度嚟講咧都唔係好大試一試。咁佢話明咧呢間嘢咧就係主打咧就係鳳城雲吞麵水餃，咁睇下咩料先啦都幾多嘢嘅有啲咩麵啦係咪牛筋雲吞水餃牛腩墨魚丸牛丸炸魚皮啦睇下好唔好味道啦好啦啱咧雲吞麵咧就嚟咗，聞到陣香味啦都幾幼細下啦試一試睇下好唔好食先攞筷子試一試先啦。食雲吞麵嚟講咧，就最緊要咧就落醋啦，係嘛嗰啲紅醋啦。紅醋真係好遠我望先有冇先。靚女，有冇紅醋呢支好唔該。咁試下咧啲紅醋咧，就點下嗰啲雲吞啦哇！佢真係知喎佢唔係好似咁樣攞嘅嘢裝住喎成支咁擺落少少啦。落少少啦因為紅醋咧同嗰啲雲吞咧就好夾試一試先落埋落先啦試下啲湯先你嘛試一試啲湯一般啦，可以嘅試一試啲雲吞先雲吞好少得3粒啫個型都 OK 嘅試一試攞匙羹第二嘛試下先呢下都 OK 肉碎微啲肉都 OK 大利魚咧有少啲味道，有少少啲蝦嘅根端唔好都好味 OK 好味呢雲吞粉咯
聞落去咧，啲鹼水味都唔好大，咁啊試一試先。佢應該冇咁長啊，點一剪佢，咁啊好入口。鹼水味咧就唔係太濃，基本都 OK 嘅嚇。試一試啲湯先再。鹼水冇乜，都 OK 啊嚇。咁你話33蚊嚟講咧嚇，咁啊一般啦嚇。講下滿記呢間嘢都 OK 嘅，唔錯嚇。經過呢度咪試下咯。咁啊睇大街咁啊行下，睇下啲街景，下坐喺度都 OK 嘅，唔錯嚇。咁啊好啦，搞嘢冇咁人啫，同大家啊分享到呢度啦嚇。好啦。湯你上啊！咁啊呢間嘢都 OK 嘅，埋心面嚇。拜拜。